恒生指數再度破新高，阿里巴巴、華虹半導體、快手等等唔少股票一飛沖天。究竟嚟緊下一隻嘅爆升股會係邊個呢？ Hello， 你好，我係阿 Ron 啊。咁呢條影片嘅第一 part 咧，先會 update 下我過去一個禮拜做咗啲乜嘢操作啦。咁過去呢個禮拜咧，操作成績都唔錯。咁有幾隻股票咧都得到一個唔錯嘅盈利。咁所以第一 part 咧就會先公布我買咗啲乜嘢，每一單嘅操作都會詳細地公開嘅。而第二 part 嘅部分就會分享下下星期我見到啲乜嘢重點嘅部署機會啦。恒生指數目前已經破咗新高，咁究竟嚟緊下一隻爆升股係邊個呢？個股方面咧就會分享下一隻我認為有潛力上升嘅爆升股啦，另外仲會分析下港交所同埋阿里巴巴嘅最新走勢，而美股方面咧亦都係同步破咗新高嘅，咁所以我會分析下嚟緊美股大市方面嘅走勢、板塊嘅分析，同埋有唔少觀眾問我嘅英偉達目前係咪一個好嘅價位去入市呢？順帶一提，近期股市嘅機會真係好多啊！咁所以如果你想捕捉到下一隻嘅爆升股，歡迎參加我3日嘅免費工作坊。喺呢個工作坊入邊，我會同你拆解我係點樣揀到華虹半導體、騰訊等等嘅爆升股嘅。我用緊嘅4大爆升股法則，高達80%勝率嘅買入策略等等。喺留言區有一個連結就可以撳入去報名噶啦。而新嚟嘅朋友咧，記得要訂閱呢個頻道，同埋開埋隔籬個鐘仔，否則如果之後有最新嘅分析咧，你有機會會錯過咗嘅。好，咁首先 part one 咧就嚟睇睇過去一個禮拜嘅操作啦。咁買咗啲咩股票呢？有咩股票贏，有咩股票輸等等啦。咁右邊係學生嘅群組啦。由禮拜一開始睇嘅話呢，首先就有一隻股票呢，我係止蝕咗嘅，咁就係6618呢隻股票呢，就係較早前去買啦。咁一直揸到今個禮拜一呢，咁我就止蝕走咗嘅。咁一直向上碌嘅話呢，碌到去9月9號嘅時候呢，咁當時就講到京東健康呢隻股票呢，我喺67個2嗰度買嘅，67蚊買呢，就即係黃色線嘅呢個價位啦。OK， 咁喺呢度買完之後呢，下面紅色線61蚊呢，就係我定嘅止蝕價位嚟嘅。咁但係去到今個禮拜一呢，亦即係粉紅色線呢度呢，其實我喺65個幾呢啲位呢已經係提早走咗。原因係因為呢，雷軍有一句講得幾好嘅，就係站在風口上呢係豬都識飛嘅。咁但係京東健康呢，甚至乎呢個板塊呢，絕對就唔係目前市況上站在風口上的行業，絕對唔係嘅。咁所以行業上呢，其實呢隻股票本身都冇乜優勢噶啦。咁再加上呢，京東健康個股嘅走勢上呢，都係麻麻地嘅。咁你可以見到呢隻股票呢，其實上個禮拜五嘅呢一日呢，已經係跌穿咗20天線同30天線，而且講緊收市都收喺呢兩條平均線之下嘅，所以呢度呢，已經有一個弱勢出現咗嘅。而去到禮拜一嘅時候呢，盤中再出現咗個價格嘅 rejection， 咁所以當時我喺65個幾呢啲位呢，就提早咗走啦。咁原本假如我有得股價跌到止蝕嘅話呢，正股有8-9% 嘅跌幅空間，咁但係我走嘅嗰個位置呢，就大概2% 嘅跌幅嘅啫，咁所以相對嚟講呢，呢筆交易雖然係止蝕啦，咁但係佢止蝕嘅幅度呢，其實都只係原本嘅1/4嘅啫。好，跟住落去睇下一單嘅交易啦。咁下一單交易呢，就係一單食糊嘅交易，咁就係2228晶泰控股。咁呢隻股票呢，就唔係今個禮拜買嘅，咁要碌翻去9月22號，咁當時就喺群組同學生講啦。咁晶泰控股呢隻股票呢，係有望食到 AI 同製藥雙板塊嘅推動，咁而且個股嚟講呢，晶泰控股係突破咗前頂嘅，而且收市企穩，所以我就喺11個3呢買入咗。咁睇翻晶泰控股嘅走勢呢，我喺11個3買就即係黃色線嘅呢個價位。咁你見到呢個價位呢，就係一個好靚嘅轉折點啦。OK， 意思即係話呢，由一段橫行走勢轉折到進入一段上升趨勢，中間嗰個轉折點。呢個位置呢，就係一個最好嘅上車機會。咁當時呢，呢隻股票我買入有2個原因嘅。第一個原因係佢嘅行業板塊係食正個風口嘅。第二個原因係因為呢隻股票本身嘅走勢都十分之強。咁板塊方面呢，啱啱都提到啦，晶泰控股係製藥方面或者 AI 方面2個板塊都有相關嘅。雖然佢唔係做製藥，咁但係佢有幫製藥公司提供一啲解決方案、新材料嘅研發等等。咁而且亦都有用 AI 去提供呢啲解決方案，所以呢2個板塊呢，佢都食到正嘅，而且呢2個板塊亦都係目前風口上嘅一個行業，咁所以板塊上本身呢隻股票已經有相當嘅優勢。其次，買入嘅呢個位置呢，亦都係叫做突破咗呢個中期調整嘅。OK， 突破咗前頂位藍色線呢個價位，而且當日我係臨收市前去買嘅，因為我想睇睇佢收市嗰口價係咪企喺全日高位。
而的確咧，當日收市價咧係企喺全日嘅高位，亦都 confirm 咗呢個係一個真突破嚟嘅。咁所以當時呢度咧係一個比較靚嘅買入位啦。咁然後基本上一買完咧，即刻入咗一段大嘅升勢啦。咁啊買完之後咧，喺短短2個禮拜左右咧，距離我個買入價已經有大概30% 嘅升幅噶啦。OK， 超過30% 嘅升幅。咁以2個禮拜時間嚟講咧，絕對係一個非常之爆發性嘅升幅嘅。咁當然啦，我唔係用正股嚟做嘅。咁喺今個禮拜一嘅時候咧，大概5-6成利潤嘅時候，我已經係只賺咗25% 倉位。咁然後去到禮拜二嘅時候咧，晶泰控股繼續升，咁我又再分批止賺緊啲倉位嘅。咁當時已經係去到3-4倍嘅一個盈虧比。咁以2個禮拜嘅時間嚟講，絕對係一個非常之唔錯嘅升幅嘅。咁當然啦，晶泰控股呢隻股票咧，如果你冇買嘅話咧，其實目前你已經係錯過咗噶啦，因為佢呢段升幅都升咗3成，你等佢升咗3成先去追嘅話咧，其實已經係絕對唔係一個好嘅位置。咁所以我覺得有時大家就唔好見到啲股票升得好勁，然後就去高追，反而你要諗下，就係有啲人可以捉到啲爆升嘅股票，佢當中用嘅邏輯係乜嘢，然後將呢套邏輯 apply 落下一隻股票度，將下一隻有潛力嘅爆升股揾出嚟，趁佢未爆之前去上車，呢個就係我哋應該要諗嘅事咯。咁當然，如果你係唔識得去揾呢啲爆升股出嚟，都歡迎參加我嚟緊嘅3日免費投資工作坊。咁喺呢個免費工作坊當中呢，我就會幫你去揾下一隻嘅潛力爆升股出嚟嘅。我會同你分享4大爆升股法則，透過行業板塊趨勢資金去揾下一隻嘅爆升股出嚟，而且揾到呢隻股票之後，揾一個最靚嘅買入位，講緊有7至8成嘅勝率。類似晶泰控股呢啲咁嘅股票，我係點樣揀出嚟嘅呢？就會詳細喺呢個工作坊入邊去同你分享嘅。咁費用係全面嘅，但係名額係有限嘅。你有興趣嘅話呢，可以喺留言區嗰度有一個連結，就可以撳入去報名嘅。如果你唔識得報名，都可以同我講聲啦，喺留言區，咁我會叫助理去協助翻你嘅。好，咁呢個就晶泰控股嘅操作啦。咁除咗呢隻股票之外呢，我哋繼續碌落去睇下有啲乜嘢操作啦。咁然後去到禮拜二呢，部署咗另外一隻股票嘅，就係1024快手。快手就講到呢，橫行咗2個月，喺禮拜二嘅時候呢，係雙6突破嘅。呢個係我自己用緊嘅一個指標嚟嘅。咁所以我喺84個半呢，就買入咗快手呢隻股票啦。咁睇翻快手嘅走勢呢，我買入嘅位置呢，就係黃色線呢度。當時喺呢度買入呢，其實你可以見到係一個叫做橫行區嘅一個轉勢嘅，亦都係一個前頂位加呢條下降軌嘅一個突破嚟嘅。橫行整固咗2個月，而且去到禮拜二嘅時候係一個真突破，咁所以當時咧喺呢個位置就買入啦。加上行業板塊咧都係本身一個非常之強勢站在風口上嘅板塊，咁所以板塊上個股上快手嚟講都係十分之強嘅。而你可以見到咧，禮拜二我喺黃色線買完之後咧，過咗個假日之後，禮拜四翻嚟即時就爆咗上去啦。禮拜四一日就已經升咗8-9%，咁所以呢度呢個買入位咧，其實就係買喺個急升前嘅一個買位。咁所以呢一棍一衝上去咧，個盈利咧係嚟得相當之快嘅。無論啱啱嘅晶泰控股又好，定係而家嘅快手都好咧，其實都係一啲叫做買完即升、買完即刻就急升嘅一啲股票嘅。咁呢個就係因為你選股上揀得準啦，再加上你個買入位夠準咧，其實就可以得到呢一種一買即升嘅效果啦。咁當然呢樣嘢唔係話人人都做到嘅，你係需要有相當嘅經驗同埋一個知識先至可以捉到呢啲咁嘅機會。目前嚟講咧，快手咧就我仲未止賺嘅，我仲係繼續揸緊，因為我覺得佢可以再升多少少，我先去開始止賺。咁當然都係嗰句啦，快手目前嚟講咧已經係爆咗上去噶啦。咁而家等佢升咗咁多先去追咧，其實都係唔適合嘅，因為一隻股票如果你要捉到佢最強勁嗰段升勢，一定係喺佢臨爆升前嗰下先去入嘅。咁佢而家已經爆升咗之後咧，你先去入，呢啲叫高追。高追就係一個壞習慣嚟嘅。OK，快手咧，我係禮拜二入啦，禮拜四咧即刻爆咗上去，咁都係一單唔錯嘅操作嚟嘅。除此之外咧，喺禮拜二咧仲有一隻股票食糊嘅，就係華虹半導體啦。華虹半導體1347呢隻股票咧，都係近期嘅一隻股王嚟嘅。今個禮拜二咧，我就再止賺咗15% 嘅一個倉位，逢高去賣出嘅。呢隻股票就要追溯翻幾個禮拜前啦。我喺7月24號買過一次，當時38蚊買過一次嘅。不過嗰一次太耐啦，咁我就費事講咁耐之前嘅嘢啦。你有興趣，你碌翻去我7月份嘅影片呢，你都會睇到我當時操作嘅。
咁近期買過一次嘅華虹呢，就要睇到呢度啦。9月18號嘅時候呢，咁喺群組就同學生分享啦。華虹半導體呢隻股票，同板塊嘅領導股同步啟動升勢，而且華虹呢亦都係雙錄突破嘅。咁啊，板塊上個股上都有優勢，所以我喺56蚊呢就買入華虹半導體啦。咁睇翻華虹嘅走勢呢，當時56蚊就即係黃色線呢度，基本上一買完呢，即刻入咗一段非常之強勁嘅升浪嘅。OK， 喺我買入之前呢，其實華虹係做咗個幾月嘅一個橫行盤整，而呢個幾月嘅橫行盤整呢，喺我買入當日係做咗一個轉勢。咁啊，呢度亦都係一個叫做轉折點，有一個橫行嘅狀態進入一段升勢，中間嗰個轉折點呢，就係一個最好嘅上車時機。因為如果你早咗入嘅話呢，咁你筆錢困住咗喺入邊個幾兩個月，咁啊啲股價升升跌跌，其實你都冇回報嘅，你齋困住筆資金嘅啫。咁但係如果你買遲咗呢，亦都係同樣地係你會錯過咗一波非常之大嘅升幅。你等佢升咗幾十% 先去追呢，其實嗰啲叫高追。一嚟你錯失咗好多升幅啦，二嚟就係你喺高位買呢，你唔知道佢會唔會有啲大調整即將出現嘅。咁所以永遠都係講緊股價臨爆升前去買嘅。咁黃色線呢度即係56蚊，我買入個價位呢，啱啱好就係一段新升浪展開嗰個位置。當時呢，買入嘅原因有兩個啦，第一就係因為呢度有個轉勢出現，結束咗呢個中期調整。OK， 華虹呢成個大 trend 呢係向上嘅，我38蚊買過一次，咁然後去到54蚊呢啲位呢食咗，咁啊由得佢喺度挫咗個幾月，去到56蚊呢啲位呢，見佢調整完啦，即刻又再買過，咁啊食到後邊呢波嘅升勢。咁啊你可以見到981呢，其實都係9月中呢啲位呢同步進入升勢嘅，基本上同華虹係同一時動啟動升勢。因為有啲大錢呢，其實佢入嚟要投資咗呢個板塊嘅話呢，佢唔會淨係買一隻股票嘅。有機會容納唔晒佢哋嘅一個倉位，咁所以有時你見到同一個板塊入邊有幾隻領導股同步去喐嘅話咧，呢個絕對係一個好好嘅現象嚟嘅，就好過你揀隻股票出嚟，淨係得隻股票喐，板塊冇升勢，咁呢個係相對嚟講冇咁好嘅一個情況。而睇翻華虹呢隻股票咧，當時無論係板塊定係個股咧，都好明顯地係會啟動一個升勢，咁所以當時呢個位置咧都係捉得比較準確嘅。咁我睇翻個盈利方面咧。當時18號買呢，然後揸咗2日，去到19號就已經8萬幾盈利啦。咁然後再揸多一個禮拜呢，去到20幾號嘅時候已經接近20萬盈利啦。咁啊，所以我自己都係呢隻股票上有唔錯盈利，然後就分批去止賺。咁今個禮拜二嘅時候呢，其實我就再止賺咗15% 嘅倉位。咁啊，逢高去賣出，趁佢急升嘅時候賣出呢，係一個比較平衡到風險同收益嘅方法嚟嘅。咁啊，畢竟都講緊20幾萬嗰啲盈利，咁你都要分批去止賺，去鎖定翻你嘅盈利，否則嘅話呢，當佢再次有個大調整出現嘅，其實你就會好容易有賺變蝕嘅。咁啊，但係都係嗰句啊，華虹目前嚟講呢，已經係唔適合去追入嘅，因為股票你永遠喺佢升之前就去買嘅，而並非話喺佢升完一大段，升咗好幾十%、過100%你先去買，咁其實已經係太遲噶啦。咁但係你冇入手到華虹，你錯過咗呢隻股票都唔緊要嘅，因為市場仲有下一隻嘅爆升股。你要學嘅就係點樣揾到爆升股共通嘅邏輯出嚟，然後將呢啲邏輯擺落下一隻股票度，揾下一隻爆升股出嚟。呢個就係我哋要做嘅嘢咯。好似啱啱前面嘅晶泰控股，又或者到呢一隻華虹半導體，其實都係同一套選股邏輯嘅啫。咁如果你有興趣想學嘅，可以喺留言區嗰度有個連結去報翻我3日嘅免費工作坊。當中就會同你拆解究竟華虹半導體或者晶泰控股或者騰訊等等嘅爆升股，佢哋共通嘅邏輯係乜嘢呢？而呢啲邏輯係可以幫你揾到下一隻嘅爆升股出嚟，呢個先係最重要。過去咗你錯過咗嘅股票就由得佢啦，但係下一隻你即將有機會捉到嘅股票，呢個先係最重要嘅。有興趣知道我點樣揾呢啲爆升股出嚟嘅話呢，可以報翻我3日嘅免費工作坊，喺留言區嗰度有個連結可以報名嘅。咁啊，希望可以幫你捕捉到下一隻嘅爆升股啦。好，咁啱啱就係 Part 1嘅復盤部分啦，接下落嚟 Part 2嘅部分同大家分享下港股同美股大市嘅走向、板塊嘅分析，而個股方面就會分享下我睇好嘅一隻潛力爆升股，仲有阿里巴巴、港交所、英偉達嘅分析啦。咁首先我哋睇睇標普嘅走勢呢。咁美股同港股今個禮拜呢係同步去破新高嘅。咁但係美股同港股有少少唔同嘅就係，美股係一種慢升嘅格局，
佢係偏向動能比較細少少，回少少再升多少少，回少少再升多少少，一種比較慢升嘅格局，就唔係好似港股嗰種唞翻一兩個禮拜，然後一爆就爆波勁嘅。所以喺動能上呢，美股係會比較弱少少，偏向係一種慢升嘅格局嘅。咁當然個大趨勢上呢，其實美股都好明顯地係一個上升趨勢。咁啊，今個禮拜破咗新高之後呢，小幅有個回落，喺禮拜五呢係衝高回落嘅。咁啊，做咗個單日嘅逆轉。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呢，目前嚟講其實都係講緊短線有機會回一回嘅啫。咁但係長遠嚟講呢，其實都係慢慢一個慢升嘅格局。縱使間唔中會有啲比較震盪啲、深度少少嘅回調都好啦。例如係講緊2個月前喺7月尾嘅時候呢，其實都有一個非常之深度嘅調整嘅，咁都係跌得好急嘅。咁但係其實你可以見到呢，其實美股始終都係一個長期上升嘅趨勢，即使中間有啲深度調整都好，其實最後都係會上翻去嘅。咁呢個上升趨勢呢，到目前為止呢，都仲係維持緊嘅。講緊由5月尾啦，一直去到6月、7月、8月，一直到而家已經嚟到10月呢，其實呢一條嘅上升軌呢都仲係維持到嘅，所以呢個上升趨勢都係繼續，呢個 party 都係繼續嘅。咁所以即使今個禮拜五啦，你見到有啲單日逆轉都好啦，即使嚟緊有啲叫做小調整都好啦，都傾向係一啲短中期嘅調整，成個大趨勢呢依然都仲係向上嘅。咁啊，唔好俾一啲短期嘅調整去嚇走咗你啦，否則你係好難去坐到成個大升浪嘅。咁啊，除非佢去到一個位真係講緊跌穿呢條上升軌，成個 trend 改變咗，咁就另計。咁但係暫時嚟講呢，呢件事未發生嘅，咁啊都仲係繼續緊個 party 嘅。而板塊方面呢，今個禮拜醫療保健行業呢就開始進入一個上升嘅趨勢啦。呢個板塊呢，其實都磨咗好耐嘅，講緊由4月尾一直磨到10月，磨咗足足半年。咁啊，去到今個禮拜呢，終於突破咗呢個橫行嘅趨勢，開始進入一個升浪啦。咁所以醫療保健行業呢，喺今個禮拜開始跑出，而嚟緊都有機會繼續跑出嘅一個板塊嚟嘅。咁當然我唔係講緊短線嗰啲升升跌跌啦，而係講緊一個中線嘅角度，成個大趨勢嚟睇嘅話呢，其實醫療保健行業嚟緊係有機會有個唔錯嘅表現嘅。而生物科技板塊呢，目前依然都仲係十分之強勢嘅。今個禮拜基本上係直線咁樣去升啊，只不過需要注意嘅就係呢，其實呢一波都升得有啲急，而且生物科技呢個板塊呢都唔係第一日升嘅，佢都升咗好幾個月噶啦。咁所以呢一段嘅大升勢嚟講呢，其實係有少少開始進入超買嘅區域噶啦。咁目前嚟講呢，我會覺得有貨咁當然繼續揸啦。咁但係生物科技股如果冇貨，而家呢個 moment 呢，似乎就唔係咁適合去入啦，因為佢升得急，而且升得快呢，就傾向啲短線會出現啲調整嘅。咁所以我自己覺得呢，係屬於有貨要揸，但係冇貨就唔值得追嘅一個板塊嚟嘅。咁睇埋 IBB 啦，都係一樣嘅，升得十分之急。通常散戶有個壞習慣就係升得急嘅時候就中意追入嘅。咁但係呢啲叫做高追，高追通常就唔係一個好嘅操作手法，因為高位呢好容易就有回調嘅。OK，咁所以我覺得生物科技板塊如果冇貨呢，其實係要等佢有個叫做中期調整，再去考慮會比較好啲嘅。金融行業依然都仲係好悶嘅一個格局，橫行嘅一個趨勢，咁所以暫時都冇咩睇啦。科技板塊咁一個穩定上升嘅格局，雖然禮拜4、禮拜5呢係做到個陰燭高開低走，咁但係呢都叫做係一個正常嘅回調嚟嘅。成個大趨勢呢依然都仲係繼續向上嘅，而半導體板塊都係一樣十分之強勢，成個大趨勢依然都仲係向上嘅。咁無論係港股定係美股嘅半導體板塊呢，都係而家目前主力嘅一個板塊嚟嘅。咁所以科技股、半導體、AI 相關呢，其實都係目前熱炒，亦都係穩定上升格局嘅一啲主題啦。基本上而家港股同美股呢兩個市場都係由科技、半導體、AI 呢幾個主題去撐起成個升勢嘅。而睇翻恒指方面呢，恒指今個禮拜亦都係破咗新高嘅。咁喺禮拜4嘅時候呢，就正式升穿前頂位，破咗新高。已經係去到27,000點以上嘅一個水平。而去到禮拜5呢，雖然小幅回落咗100幾點啦，咁但係禮拜5呢個回調呢，都係正常去到阻力區受阻嘅一個表現嚟嘅。唔係一個轉勢，純粹一個
正常受阻嘅一個表現，咁所以都唔需要話太過擔心嘅。目前成個大趨勢依然都仲係向上嘅，而且你見到禮拜五咧都係識得縮尾縮翻上去。咁不過有一點需要注意嘅就係咧，港股其實今個禮拜咧係已經去到呢個通道嘅上方啦。你可以見到呢條黃色嘅上升軌或者通道咧，其實恒指目前禮拜四咧係已經去到呢個價位嘅，而禮拜五咧就係去到呢個通道上方一個阻力受阻，然後短線回調嘅一個表現。咁所以我預計咧恒指喺27,000頭呢啲區間咧會有一個短期嘅阻力嘅。咁啊有兩種情況係有機會發生嘅。當然講緊大趨勢都係向上嘅，暫時冇任何轉勢，所以方向性一定向上。咁但係佢以乜嘢方式向上呢？咁有機會有兩種情況嘅。第一種情況有機會喺呢個通道嘅上方有個短中期阻力，回一回落嚟，然後再上。OK， 咁呢個係一個正常少少慢牛少少嘅一個走勢嚟嘅。咁但係恒指呢，如果冇出現一個調整，而係貼住呢個通道嘅上方，做一啲橫行窄幅嘅整固呢，咁就有機會係另外一種情況啦。假如恒指嚟緊真係貼住呢個通道嘅上方做啲窄幅整固嘅話，然後再突破呢個整固區，突破埋呢條上升軌嘅話呢，咁我相信恒指就有機會行一波快牛嘅走勢嘅。OK， 咁恒指都唔係未試過嘅，恒指係可以好黐線嘅。咁例如係今年嘅2月啦。今年2月呢一波嘅升勢呢，講緊由2萬點一升就升到24,000點，呢4000點嘅升幅呢，係講緊冇回調嘅。OK， 亦即係一個快牛嘅走勢。咁恒指嚟緊究竟會唔會行呢種走勢呢？咁就要睇下佢啱啱係即係佢會發生啱啱所講嘅兩種情況入邊嘅邊一種情況啦。假如佢冇一個深度調整，而係一個淺度嘅調整，窄幅嘅橫行，然後呢個橫行區破頂嘅時候，仲要升穿埋呢條上升軌嘅話，咁呢種情況呢，就有機會代表恒指係會行一個快牛嘅走勢。OK， 咁但係調翻轉講，如果佢冇咁黐線嘅，行翻啲正常少少嘅走勢呢，就係去到呢啲通道嘅上方，短中線回多少少，最起碼去到10天線、20天線呢啲區間，講緊26,000尾呢啲位呢，之後先至彈翻上去，咁就係一個正常少少嘅牛市，亦即係一個叫做慢牛嘅一個走法。咁所以牛就一定牛噶啦，咁但係問題係佢行快牛定慢牛嘅啫。咁喺策略部署上有咩唔同呢？假如恒指係行一個快牛嘅走勢，首先呢，對大部分人嚟講呢，你係未必會買得蝕貨嘅。當然你原本有貨咁另計啦。咁但係如果你要加貨買貨等等呢，快牛係難啲嘅。除非你選股識得揀啲個別有整固或者個別有短中線回調嗰啲股票去加，咁呢個就叫做快牛啦。咁但係如果行慢牛走勢呢，咁就相對嚟講對大部分人嚟講都係容易啲去處理嘅，因為快牛呢，普遍嚟講最起碼都回到10天、20天呢啲區間。咁喺指數回調緊嘅時候呢，有好多股票呢都會由高位回落，例如巴巴啦、騰訊啦、華虹半導體啦等等唔同股票，升得急嘅嗰啲股票都會開始回落，咁然後回落就相當於有機會再去上車嘅。咁呢個就係慢牛，對於大部分人嚟講呢，會相對比較容易啲去處理。咁所以嚟緊呢，我哋就會睇下究竟係行快牛定慢牛啦。咁兩種市況呢，個難度係會有少少唔同嘅。咁呢個就恒指方面啦。咁科指呢，其實都係差不多嘅。咁但係科指呢，絕對係比恒指更加強嘅，因為始終而家成個市場都係由 AI 啦、半導體啦、科技板塊等等嘅股票呢去撐起成個市嘅。咁所以科指強過恒指呢，係一個好正常嘅表現嚟嘅。咁而睇翻個股方面呢，有一隻我認為有潛力去爆升嘅股票呢，就係網易啦。網易呢，其實佢一直以嚟呢都係一隻領導股嚟嘅，即係話佢嘅表現呢一直以嚟都係十分之強勢嘅。只不過呢，最近呢2個禮拜呢，佢係靜局咗少少，因為你可以見到佢由9月中開始呢，係有一個短期嘅調整到9月尾嘅2-3個禮拜嗰個調整。雖然最近2-3個禮拜靜咗少少啊，咁但係其實佢呢個係叫做一個休息嘅一個時段嚟嘅，因為其實網易呢係講緊之前8-9月呢跑得好急，升得好急，咁升得好急嘅時候，市場需要消化下呢股升勢，所以先休息咗2-3個禮拜。去到今個禮拜呢，我認為佢係有少少轉勢出現咗嘅，因為你可以見到禮拜4嘅時候呢，佢係低開高走，一個破腳穿頭出現咗
而且呢一日嘅走勢係發生喺20天線同10天線交界嘅一個位置，咁呢個就叫做一個關鍵點嘅轉勢出現咗啦。OK， 而睇翻成個 trend 嚟講呢，如果我哋開翻一個2小時圖出嚟睇，你可以見到呢條藍色嘅下降軌呢，亦都係喺禮拜四呢個時間係升穿咗嘅，趨勢上出現咗轉變，而且亦都係叫做網易本身都係一隻比較強嘅股票，純粹最近2個禮拜開始休息，而去到呢個 moment 有機會休息完啦。咁我覺得嚟緊呢係有機會去延續佢嘅升勢嘅。OK， 咁所以目前嚟講呢，我自己會睇嘅價位呢就係禮拜四嘅頂，亦即係241.8，241.8呢度會係一個突破嘅水平嚟嘅。呢一個水平，假如嚟緊網易係可以升得穿嘅，咁就有機會去延續下一波嘅升勢。OK， 咁當然我都唔係講緊現價去買嘅，因為如果你要高勝率地去捉到一啲精準嘅買位嘅話呢，其實你係需要等待佢升穿呢個價位水平，去確認開展下一段升浪嗰個 moment 先去入嘅。所以我自己會等佢升穿241.8當刻先至去入嘅。咁如果你係學生朋友呢，仲要留意埋當時升穿嘅時候，會唔會有雙綠嘅信號出現，同埋多時間維度上會唔會都配合到個方向嘅。咁如果你係學生呢，你要留意埋呢啲嘢啦。咁當然啦，喺佢突破當刻呢，你最好就睇埋佢係一個真突破定假突破。咁如果你唔識得點樣分真假突破，你唔知道一個價位係咪真係適合入市嘅話，你去參加翻個免費嘅3日工作坊，嗰度會講得多少少嘅。因為241.8呢個價位呢，假如佢係一個假突破未縮翻落嚟嘅話呢，其實就代表有一個假嘅買入信號。咁所以呢啲你要識得去分辨嘅。咁詳細點樣去分呢？你參加我免費工作坊嗰度就詳細講多少少。留言區呢有個連結可以去報名嘅。OK， 呢啲都係會影響到你個勝率、命中率有幾高嘅。咁假如真係一個真突破升穿呢個價位嘅話呢，咁一個合理嘅止蝕就會擺喺228蚊。OK， 228蚊。咁呢個價位呢係呢個浪嘅浪底兼10天、20天之下嘅一個位置，咁所以係俾得足夠支持位俾佢噶啦。咁唔需要話真係擺得太闊嘅。好，下一隻想分享嘅股票就係阿里巴巴最新嘅走勢啦。咁阿里巴巴呢，今個禮拜雖然都有一個升幅啦，咁但其實佢禮拜四嘅時候呢已經係升到一個 IPO 嘅價格啦。咁我哋開翻個周線圖出嚟睇先。追溯翻去6年前嘅時光呢，你可以見到當時嘅 IPO 價呢係182蚊嘅。咁而巴巴喺今個禮拜四呢係正式升到呢個 IPO 價錢，咁亦都係一個里程碑嚟嘅，即係隔咗咁耐，終於升到呢個價錢啦。咁而 IPO 價呢，相對嚟講會係一個阻力區嚟嘅。OK， 咁所以目前嚟講呢，我認為巴巴短線嚟講有機會要唞一唞嘅。OK， 當然中長線嚟講，我依然都係繼續睇好嘅。咁但係短線嚟講呢，我認為會有一個 IPO 阻力嘅。OK， 有個 IPO 級別嘅阻力，咁而有機會係要休息一陣嘅。咁我認為呢件事都係一件好事嚟嘅，因為一嚟對於冇上車嘅人，又或者唔夠貨嘅人嚟講呢，巴巴回一回呢係一個好事。咁每次有個中型或者小型嘅調整呢，其實都會係一個上車嘅機會，就好過一直升而唔肯回嘅。咁所以假如巴巴真係喺 IPO 阻力呢度可以有個短中期嘅調整休息下，我覺得係一件好事嚟嘅。咁當然有貨嚟講，咁就唔係好影響你嘅，因為即使巴巴有回調都好，都傾向係一個整固，整固完之後有機會再上。只不過對於冇貨嘅人嚟講呢，調整就會係一個潛在嘅上車機會。OK， 咁所以我自己預期呢，係時候要等一等巴巴會唔會有啲調整，然後一個新嘅上車機會啦。咁當然仲有另外一種情況嘅，就係巴巴遇到阻力都唔肯回調。OK， 咁如果係咁黐線，回都唔肯回，而係一個急升走勢嘅話呢，咁我哋就只可以係退而求其次，揾另外一種方法去盈利啦。咁就係揾下一隻有機會爆升嘅股票，而唔好淨係望住巴巴啦。因為如果你有睇前面 Part 1嘅復盤部分呢，你會發現其實有啲股票升幅係可以強過巴巴嘅，例如係華虹半導體啦，最近呢2個月升咗超過100%嘅。又或者係晶泰控股啦，短短2個禮拜都升咗3成幾啦。仲有騰訊啊、快手啊，其實呢啲股票都升好多嘅。咁所以，假如阿里巴巴真係行一個急升，唔肯回調嘅話呢，咁其實我哋都冇辦法去夾硬去追巴巴嘅。
我哋只可以係尋找其他有升幅潛力嘅股票。啱啱講嗰堆股票都係比巴巴升幅更加強嘅，咁所以市場上唔會得一隻股票去爆升嘅。呢隻追唔到，我哋就去追下一隻。下一隻仲有上升空間，仲有值博率嘅股票，所以其實我哋就唔好淨係候住巴巴一隻股票啦。OK，咁除咗巴巴以外呢，其實我自己都睇緊10零隻，有機會有非常強勁升幅嘅一啲爆升股嚟嘅。咁所以呢啲潛在爆升嘅股票呢，其實都係我自己留意緊。咁如果你想知道點樣揀呢啲股票出嚟呢，喺我免費工作坊嗰度會講多少少啦。呢度始終時間有限，你有興趣知道下一隻潛在嘅股票點樣揀出嚟，4大爆升股嘅法則、買入信號等等呢，咁喺工作坊嗰度會詳細啲去講嘅。留言區嗰度呢，有個連結，你可以撳入去報名啦。呢度時間有限就講唔晒啦。而下一隻我想分享嘅股票呢，就係388港交所啦。咁睇翻港交所嘅走勢呢，其實佢已經係調整咗超過1個月噶啦。咁最近呢1個月呢，都有一啲比較上落橫行嘅走勢。咁但係你要知道呢，其實港交所雖然最近比較悶少少，但係其實佢大趨勢呢係十分之強嘅。OK， 佢亦都係跑贏大市、跑贏恒指嘅一隻股票嚟嘅。咁你要知道呢，港交所係講緊4月嘅時候咁發生股災啦。咁港交所呢當然都有跌嘅，但係佢去到5月嘅時候，其實已經係收復翻股災嘅一個跌幅。咁但係睇翻恒指嘅話呢，係遲過港交所嘅。恒指4月3、4月出現一個股災，咁然後去到7月嘅時候呢，先至升穿翻股災嗰個頂嘅。OK， 而港交所呢係早咗足足2個月嘅。OK， 5月嘅時候已經係升穿咗當時呢個頂，咁所以其實你可以睇得出咧，港交所嘅回升力度係比恒指強好多嘅。而之後嘅走勢呢，亦都係一路行一個長期嘅上升趨勢。OK， 咁所以港交所呢隻股票其實係好強嘅，而加上佢亦都係一盤非常之壟斷嘅生意，喺短期內呢，呢盤生意都好難被取代或者有競爭者出現嘅。咁所以港交所係一隻我一直都等緊嘅一隻股票。而最近呢1個月呢，佢開始有個橫向盤整，而今個禮拜亦都係更加出現咗一個叫做震倉嘅一個走勢。咁你可以見到第二個底呢係跌穿咗第一個底嘅，呢度係一個震倉換手嘅一個過程。咁所以呢度亦都係一個加分位。咁有啲大戶中意喺呢啲位震一震倉，然後就即刻推返個股價上嚟。咁目前嚟講呢，呢度就係一個叫做雙底震倉嘅結構啦。咁呢個係一個好嘅結構嚟嘅。咁目前嚟講呢，股價已經回返上去10天同20天之上嘅。咁下一步呢，我就會等港交所會唔會出現一個細嘅小幅調整啦。因為假如港交所去到下降軌水平，短線回一回，咁其實佢係消化緊前面呢段升幅嘅一個走勢，消化完短期回一回之後，可以再上返去破到呢條下降軌，咁就係一個最好嘅情況啦。OK， 咁我而家就係等緊呢樣嘢發生。咁當然，如果你唔係好明啱啱所講嘅內容，唔知咩叫做短期回一回再上去破到下降軌，你唔係好明呢啲意思，唔係好識睇嘅話呢，咁真係強烈建議你報翻我免費嘅工作坊，嗰度會由零開始，由最淺開始慢慢入一啲深度少少嘅內容，由淺入深去同你講一隻股票點樣去分析嘅。咁所以啱啱嗰啲內容，如果你聽唔明嘅話呢，我相信你係需要去參加翻呢個免費工作坊，先至可以鞏固到你一啲最基礎嘅知識啦。如果你想參加嘅話，喺留言區嗰度可以揾到個連結去報名嘅。假如港交所真係去到呢個位置出現一個細浪，然後可以破到呢條下降軌嘅話呢，咁我相信會係一個好好嘅 timing 去入市嘅。咁而家就等緊呢樣嘢發生。呢個就係港交所嘅分析啦。咁然後下一隻想分析嘅股票呢，就係好多觀眾問我嘅英偉達。咁英偉達呢，今個禮拜亦都係終於出現咗個轉勢，係長達個幾2個月嘅一個橫行走勢，喺今個禮拜2嘅時候，終於係升穿咗，出現咗個轉勢啦。OK， 而禮拜5嘅時候呢，短線回一回，咁但係你見到佢都係縮尾縮翻上去嘅。咁呢一種走勢呢，就係一個好典型嘅升多回少，然後短線有承接嘅一個走勢嚟嘅。咁係一個非常之利好嘅走勢嚟嘅。OK。咁所以我自己預期咧，呢度我有機會用一個拉回買入法去操作嘅。咁假如呢一種叫做破完頂再回翻落去，短線回調嘅走勢咧，就比較適合去用拉回買入法嘅。如果英偉達真係短線可以回一回去10天線兼前頂位嘅一個位置，亦即係大概184蚊左右嘅水平咧，咁我覺得呢度會係一個關鍵價位嘅。假如英偉達回翻落去184蚊，
我就會睇下佢喺前頂位兼10天線呢個交界會唔會有承接啦。即係例如佢可以喺呢啲水平可以出現一個單日逆轉縮尾縮翻上去嘅，又或者唔止一日，而係連續好幾日喺呢啲水平跌唔穿，識得縮尾縮翻上去。咁呢啲就係一個有承接嘅狀態啦。咁如果佢拉回到184蚊嘅水平，又出現呢種走勢嘅話呢，咁就會係一個好嘅上車時機。OK，咁而理所當然地呢個細浪嘅浪底呢，就會係一個合理嘅止蝕位嚟嘅。OK，所以呢度英偉達係適合用一個叫做拉回買入法去做嘅。咁當然啦，拉回買入法呢種操作手法呢，港股就比較少機會去用到嘅。因為港股好多股票咧，其實都係升得比較急少少，個升勢嘅動能比較強少少。咁你用到拉回買入法嘅機會咧，自然就少啲嘅。咁但係美股唔同，美股係一個慢升嘅格局，好多股票就算升完破完頂都好咧，都會回一回。咁呢啲情況下咧，就比較適合用拉回買入法嘅。OK，咁所以如果你真係細分嘅話咧，港股係比較適合做突破嘅，但係美股咧係比較適合做拉回加突破，兩種都可以做。咁呢個就係港股同美股一個小小嘅分別啦。OK，咁如果你目前未知道有邊種策略可以適合港股同美股用，邊種策略勝算最高嘅話呢，咁呢度始終都係冇辦法詳細地去講，一條影片嘅時間有限嘅。策略方面喺工作坊嗰邊會講多少少嘅，有興趣咧喺留言區嗰度報翻名啦。咁以上就係英偉達嘅分析啦。咁今條影片咧就到呢度為止啦，我哋下條影片再見，拜拜。